而家有隻艇仔，哎呀，有隻艇仔喺度，呢度係，哦，好靚，嗰邊有橋啦，嗰邊條橋好遠啊，我呢度望落去都起碼幾千啊，幾千米啊，唔係幾千米啊，1公里啊，我都唔知有幾遠。呢棵樹呢就有214年啊，214年啊！呢棵又好勁㗎呢棵，好大棵，大棵，大到呢度係寶墨園嘅入口。咁啱啱我哋喺呢度食咗嘢，咁啊有車行，咁嗰邊就係入口啦。呢棵呢亦都係214歲嘅榕樹，呢棵呢就205歲㗎啦。哦，勁呢，好大棵，205歲啊！呢個就214，呢個就205。咁呢度係我哋入係啦，坐車入嚟嘅。OK。